肖雞嘅朋友今年冇吉星照耀嘅，代表咗今年缺乏咗外來嘅助力，凡事都係要親力親為，多勞少得。如果之前咧打好咗基礎咧，今年咧就唔好冒進，要安守本分啦。咁亦都可以平安度過嘅。咁如果前幾年運程比較弱啲，今年咧就更加辛苦啦。凶星方面有囚獄、地煞、災煞、披頭、喪門、地喪，哇！凶星都好多。咁囚獄咧同埋災煞係代表咗受到刑罰牢獄之災嘅，又或者遇上天災橫禍，事業咧同埋財政咧都會受困嘅。披頭、喪門、地煞，家宅運唔好嘅，咁留意下屋企嘅長者啦，或者係長期病患者健康啦。更加要注意到咧就家居安全同埋要保重身體。整體嚟講，肖雞嘅朋友年頭咧就最好拜下神祈下福，咁有助於提升整體嘅運程。參加下活動、出門旅行都要時時小心，並做足安全嘅措施，避開無望嘅災禍。肖雞星運錦囊，咁喺正北位放一把和合桃花招財線，咁就可以催旺結婚運同埋財運。咁隨身亦都可以帶一張護身平安符，咁亦都係有助出入平安，